開始。教你接一次啊！接嗰陣時咧，轉波要上到最大呢、個，上到最大呢個齒，係啦。跟住前邊右邊腳踏向前，係啦。跟住就呢個位有個勾，剔起，反向前。跟住呢度鬆開。跟住車頭反過嚟，留意呢度有個勾，呢個勾咧勾落呢度，勾落去，跟住放低個切通，跟住呢度鬆開，吸落嚟 ，OK， 開始。 OK， 好，打開，升翻佢上嚟。切通升高，揸住車頭，揸住攝位，稱高架車，反佢過嚟，咁後邊就 lock 咗啦。前邊反翻過嚟，呢度擰翻實。好啦，咁就要留意，伸完開之後咧，呢度會跌咗落兩格嘅，記住向前轉翻，先好開始踩車。嗯。就係咁啦。